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米爐嘈 couple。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哋焗大蘑菇嘅食譜。去片。
多謝大家收睇米爐嘈 Couple Channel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、Share、Comment， 同埋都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